基本上咧係冇人會理會初八嘅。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 ？bling blong bling blong bling blong， 聽唔到係咪？我就知你聽唔到，所以我蹦俾你聽。bling blong bling blong， 嗱，炸天公嚟啦，要開始。事關初八，只係準備自己嘅心情迎接初九嘅，而初九就要準備 stand by 嚟劈天公，唔係係炸天公，唔係係呢個拜天公嘅。即係明明都未到12點，但係9點幾咧已經開始咧不斷咁放煙炮噶啦。而我呢個社區放到咧，啲流浪狗都已經麻木咗啊！即係啲外國朋友，如果未嚟過馬來西亞度過初九嘅話，仲諗住係咪什麼政變啊、示威啊或者打緊仗之類嘅？若然你嚇親嘅話，連隻流浪狗都笑你啊！未見過世面。尋日咧喺10點開始，我個屋企咧已經4面楚歌啦，前又放下，左又放下，右又放下，後又放下咁。而喺嗰個 moment，我就發現到，原來上一年大家都揾得好多喎。啲專家講經濟低迷，原來係指我。今晚真係要返屋企攝高個枕頭反省反省啦。希望馬年嘅大家興啊安啊發啊！